就得㗎啦，係嘛？佢又冇話好似潮汕牛火鍋咁講究，又話幾多秒嘅，佢大概咁上下就得㗎啦，係咪？叫佢攣埋咁啊得㗎啦。咁嘅價錢都咁多人排隊咧，講明咧應該係幾好嘅，係咪？你睇下坐到幾開心，你應該係好紅嘅，只不過我唔識啫。幾大盞燈，大家好，嚟到深圳第二集。其實第一集咧啱先結束嘅啫，就喺後邊飲完嘢。咁而家我就會去嗰度坐地鐵，我去前邊嗰度坐地鐵。原來咧喺嗰度咧去呢個食嘢咁近嘅咋嚇，我先頭都唔識路，行錯咗咧。嗰度就係江夏地鐵站啦，深圳1號線。一路坐坐到老街站，然之後咧仲要行10分鐘嘅喎，先至到嘅。咁正如先頭所講，簽唔簽到？簽到嘅機會係非常之大嘅。不過咧，如果簽唔到，咪冇鬼去咯，係咪先？同埋咧，我已經 book 咗酒店㗎啦，就喺老街嗰邊嘅啫。深圳嘅酒店真唔平啊嚇！大家睇唔睇得到？幾多錢？400蚊啊，已經係算係租得比較平嗰種㗎啦。400蚊啊！嗰幾個車站終於嚟到呢個叫老街站，咁咧呢個月台超大嘅喎，好多人嘅深圳呢度。咁啊可能喺度放假，啲阿爸阿媽啲啫，帶啲小朋友嚟玩啩，你睇下玩得幾開心。每一個陌生嘅城市都係要靠地圖擾亂嘅。咁啊呢度寫住 B 出口，仲要行10分鐘。呢邊咧就係 B 出口啦，咁啊跟住啲人一路行。就冇錯㗎啦。咁其實咧呢個地圖咧去到香港我都係咁用嘅啫，應該 OK 嘅。咁啊香港啊冇 Google 地圖咁準咯。即係嚟到呢度啦。咁樣嘅，我大概嗰個方位咧，就係我簽注嘅地方。咁同埋咧，你喺呢度咧係見到廣深鐵路嘅。咁同埋嗰度就係民和友，就係老街啦。咁啊，亦都係我住嘅酒店嗰度啦。咁啊，鐵路啦，火車應該叫做和諧號，就慢慢入站啦。即係對於我嚟講，我就即係唔係覺得好新鮮嘅，因為咧我屋企樓下就係睇住呢個和諧號啲列車過㗎啦。咁喺呢度咧就可以翻到我屋企嘅喎。有觀眾問過我，但係我真係印證唔到啊！翻廣州咧有2款火車㗎，一個係呢個，一個叫做城軌。咁我又查過資料，有款好平，但係咧嗰個又動車嚟嘅喎，因為佢用 D 字頭嘅，普通話 D 字頭就係動車啊嘛。咁啊，今朝都查過俾大家睇，時間唔係好耐嘅，即係要喺湖南開過嚟嗰部咧。唔知啊，通常我哋坐呢個咧，如果要嚟香港咧，大多數有2個方式嘅。如果坐和諧號嘅話咧，就要去到深圳坐，唔係 sorry，東站坐。如果咧要坐城軌啊，因為成城際鐵路啊，就去火車站坐咁嘅。要啦，今日我唔係坐呢度嘅，我而家咧就快脆去做埋簽注，得就得，唔得就唔去咁解嘅啫。喺呢度過馬路嘅，要過對面嗰條馬路，要穿過呢個火車軌嘅下邊，咁就過得到嘅啦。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究竟聽日去唔去得成香港咧？就簽咗先。順利啊，不過都好正常嘅啫。廣東省嗱，而家話説係咁嘅。深圳雖然特區好多事情咧可以自己處理，可以自己決定，不過咧出入境呢樣嘢咧係歸省，即係廣東省嚟管轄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呢度嘅簽注咧，其實只要係你廣東省居民嘅話咧，都可以喺度做嘅。我嘅理解係咁啊。但至少起碼我可以啊，我喺中山就得，喺廣州更加不用講啦嚇。喺呢度亦都可以嘅。咁好啦啊！而家咧我就返酒店小休一陣先，聽日咧就養精蓄銳落香港。喺呢度要去我嗰個酒店，要行13分鐘咁耐喎，行咧冇所謂嘅，因為真係太熱啦。
都冇辦法㗎啦嚇，因為直行轉右咁就到得到嘅。對面修路，所以過嚟呢度咧超複雜啊嚇！又嚟翻先頭我出地鐵站嗰個位置，呢度老街站 B 出口。咁喺呢度行去我要住嗰個酒店嘅話咧，仲有5分鐘就到啦。而家4分半，中泰來酒店個優勢咧就喺東門上邊咯，嗬。上次同老婆嚟嗰次啊，當時係咩原因啊？好似係落好大雨啊，同埋嗰次好似係坐火車嚟啊。坐淮浩嚟啊！即係成個人咧好鬼攰嗰種感覺啊，冇乜心情。希望今日可以玩得開心啲咯。我喺呢度啦，咁近嘅啫。中泰來大酒店還可以啦嚇，不過價錢唔平嘅喎。你位置亦極為優越，同埋上次同老婆嚟行東門步行街嘅時候，好似經過佢門口避雨定唔知點樣嘅。呢啲都唔重要啦嚇。今晚咧，我起碼要7點先至會落嚟嘅。已經辦理咗入住啦，612號，而且有個地方我好中意，就係要嘟你先可以上得到去，唔係阿豬阿狗都上得到去。呢個抵讚啊！因為有時咧好亂啊，唔得噶嘛。到啦喎，係咁樣嘅。哦，嗱呢度612 room tour 啊！哇！又嚟到酒店 room tour 啦，咁因為今日係得我一個人，所以揀單床房啊，呢個係第一個。有老婆最喜歡幾樣東西，不過今日佢冇嚟。呢個係都係嗰種唔係壓縮機嘅，但係總好過冇。另外仲有一個抵讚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度道門。道門係好重，要拱好大力先拱得入嘅。其實以前我都唔知，而家我住耐咗酒店咧，多咗睇社交媒體，我就知咩事。假如我講假如啊，真係有啲壞人想做啲壞事，你開咗半邊房門，突然間發現佢係壞人嚟喎，佢好出力拱嘅時候，除非佢好大力啦，大力如牛，咁啊冇嘢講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因為要拱開到房門，再加埋都已經要好大力㗎啦。咁如果再加埋你嘅力咧，唔需要用好多就可以將啲壞人擋住喺外邊。呢個係抵讚。同樣地有2支水，同埋咧我係。其實嚟之前我已經知道嘅，我係唔係好中意佢有個咁嘅杯，係非常唔中意。不過有唔通掉咗佢咩傻？再嚟呢度究竟係仲有浴袍添嘅喎，仲有保險櫃喎，怪唔得收咁貴啦。佢就唔係嗰啲平價嘅快捷酒店嚟嘅，貴係冇嘢嘅，但係有對拖鞋就啱我啦。再嚟咧呢度就係辦公嘅位置。咁我講咗話一定要有窗嘅，俾多少少要個窗。下邊就係譚仔米線，就喺譚仔米線同埋翠華嘅樓上。唔俾大家睇啦，呢個玻璃，佢嘅玻璃咧係雙層嘅。好處咧就係只要你關埋呢個房呢個窗咧就夠安靜。壞處咧就係其實幾污糟。辦公台咁比想象中要好㗎，因為我好怕嗰啲辦公台咧。好鬼污糟啊！上邊有啲漬啊，呢個就可以嘅。同埋一張凳，呢張辦公凳，同家庭客嚟咧，呢度都好係可以有得防止啲小朋友走嚟走去嘅時候撞親咯。佢淨係做咗一部分，冇做一部分。呢度咧一樣係會撞親小朋友，而且我認為機會更大，因為下邊擺飲品啊嘛。呢個電話咧就係為數不多，我哋去住酒店啊會見到嘅電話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咁嘅同便捷酒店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一啲比較正規嘅酒店咧，係會有電話嘅。仲有一個抵讚嘅地方就係佢呢度咧，竟然係有呢個，係咪俾我哋用嚟上網用嘅咧？不過我唔會用。再有呢個有2個充電位，我好中意咁。有時候咧，我哋出去外邊啊，咁啊。住酒店啊，尤其好似今次咁樣，因為我真係唔可以帶太多行李。如果自己揸車咧，我帶3個充電頭都冇問題。我老婆咧仲有一個仲勁，一開6嘅，好粗嘅，可以一次過充6個充電，6個設備。咁但係因為今次嚟，我冇可能帶住好多嘢，我淨係一個書包同埋一個袋仔，即係嗰啲重要證件擺喺度咁嘅嘢。咁電腦又要塞落去，又要衫又剩，好麻煩嘅。有呢個嘅好處就係你可以將個
嗰條充電線咧插落去，咁咧可以同多個設備充電，呢個係抵讚。呢度就係沖涼房啦，幾光猛咯，因為啱啱裝修完1年多嘅原因吧，都幾乾淨，唔會話咧呢啲玻璃有水漬啊嗰種嘅係冇嘅，而且咧係用呢種鋼化玻璃。我哋戴眼鏡人士咧，沖涼有時候咧係好麻煩嘅，係你除咗副眼鏡唔知擺喺邊，咁佢呢度咧都有得等，有啲係直頭冇地方等嘅。不過有個地方我就唔係太中意，佢用呢一種係可以自己開得到，即係拆開咗，我可以入翻啲唔知咩古靈精怪嘅物體液體入去噶嘛，係咪？哇！呢一點我唔係好中意，我中意嗰種你唔使好高檔嘅，有一種鎖住嗰種，咁就最安全㗎啦。但係呢個冇咯，就係刷牙的東西啦。哇！咁優雅打開，呢度有兩個杯啦，同埋仲有呢個我中意啊，佢有鬚刨嘅。其實嚟之前咧我都好憂心㗎啦，咁點辦咧？咁都冇計㗎啦，買我又唔想買，因為拎住太麻煩啦。有梳啦，牙膏啦，浴帽啦，終於可以唞下啦。因為呢個冷氣都幾凍，啱先坐喺嗰度吹住，個人好舒服，幾好嘅個酒店。平就唔算平㗎啦，係東門喎，即係等於喺廣州步行街、上下九步行街咁上下嘅檔次啦嚇，會高啲啲咁多，因為始終呢度係深圳近羅湖。咁好啦，嗱我先休息一下先，而家咧就2點15分嘅啫，我冇咁早落去嘅，我傻嘅咩？真係好熱啊！深圳唔同廣州，廣州咧係好多樹蔭可以俾我哋匿埋。深圳咧冇乜嘅嚇，我哋等一等下個環節咧，我就會來下邊行下。如果早肚餓咧，我可能會去食一個麻辣火鍋啊，因為我做過資料㗎啦，有一間據說唔錯嘅。咁如果係食麻辣火鍋咧，我就會早啲，因為先頭食嘢我其實唔係食得好飽，同埋唔係好早食嘅啫嚇。咁啊，等陣再講嚇，我哋等陣見。嚟到6點咁啊，去揾嘢食。我嘅計劃係趁住個老婆唔喺身邊咧，就去食啲麻辣火鍋。話說依家咧係6點啦嚇，喺附近咧係超級大雨啊，但係偏偏咧嚟到羅湖咧就冇乜雨水喎。我依家去嗰個餐廳咧就係叫東門町嘅地方，咪2樓嘅。據說咧成日會排隊嘅。我先去睇下佢咩樣先。如果係好多人排隊嘅話，咁我就唔食㗎啦。就喺呢度，上次同老婆嚟咧，都冇行到上嚟嘅喎，睇嚟都多嘢食喎。呢度又有酸菜魚啦，又有烤羊排啦，又有鮮料燒雞啦，同埋胡椒蝦啦。呢度仲有魚月會，咁啊應該係食魚嘅吧？脆肉鯇火鍋應該係我今日中午見過嗰間呢度。嚟咧，我唔使一定要食嗰個牛肉火鍋都得喎。呢度都多嘢食喎，呢度叫東門町，度仲有個雲南火鍋，呢樣我唔係好掂。對於雲南菜，我真係好有戒心啊！因為之前食過一次咧，之後咧雲南米線就得嚇，嗰啲酸酸辣辣嗰啲我唔掂。到餐廳啦，咁事情係咁嘅。原來咧佢哋係有得預先攞位，不過係從6點鐘開始。咁我咧而家嚟到咧6點03分就已經要排隊啦。咁因為我係一個人當2個人計嘅，仲有13張台，咁咧大家就坐晒喺度等。咁我決定會係喺呢度食嘅。最起碼你睇個門面幾誇張、幾闊落啊！呢種畫面幾震撼嘅。咁咧姐姐咧就話，如果中意坐呢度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唔使等位嘅。不過我覺得好似差啲喎嚇。經過多方考慮，都係決定坐喺呢度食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先頭入去裏邊睇過，如果有冷氣對住出去就梗係爽啦。但係萬一冇咧，咁點辦咧？最起碼我而家身後邊呢個把風扇咧，
係無敵級別㗎嚇。咁啊，數碼落單，叫做馮校長老火鍋店深圳總店，一個人開始點單。咁佢哋呢度咧嗱，據我所知嘅咋嚇，係免茶位、免紙巾嘅。咁咧就我係會要一個鴛鴦鍋底，冇理由嚟到呢度咧係食清湯鍋底㗎嘛。呢個叫做牛油骨湯鴛鴦鍋底，係咪？咁咧我就要微辣得㗎啦，我唔係傻嘅。然之後毛肚我肯定係會叫嘅，因為其實我好中意食呢個嘅，同埋皇后我係會叫嘅。咁然之後大家睇下呢個價錢啦，呢個咧就係紅油鍋，即係嗰啲咧，你哋睇電視咧嗰啲喺度滾下滾下嗰啲鍋底咧，呢個就唔啱我㗎啦。咁啊油味碟就係即是醬料啦。然之後鵝腸我不是太喜歡嘅，同埋毛血旺，即係呢啲應該係鴨血吧，我估嘅我真係唔識嘅嚇，我都係唔太中意嘅。咁然之後蝦滑我應該會，大刀腰片我又係唔得嘅嚇。仲有呢個皇后要一份。咁啊，現切吊龍，哇，貴啲喎，58蚊，袋住先。跟住千層肚，即係應該係牛柏葉，仲有雪花肥牛啦，精品肥牛啦，咁我應該都會叫一份。羔羊卷啊！都係雪花肥牛算啦，48，貴啲就貴啲，好過嗰啲唔好食嘅。仲有牛蛙或蝦滑我都會叫嘅，牛蛙唔叫蝦滑。霸王蝦餃就唔係蝦滑嚟嘅呢個。仲有生雞蛋啦，雪山脆毛肚啊，呢個不必啦。同埋我肯定會叫嘢飲嘅，呢個係清爽一下2選1，即是什麼咧？哦，食咁辣嘅，梗係要啲嘢飲㗎嘛，係咪先？仲有綠豆冰沙，哇，多嘢食喎！雪花豬肉片，咦？呢個因為我係唔食豬腦嘅，袋住先啦。仲有呢個勁啊！水果茶呢個咧係好似一缸咁啊！如果多人嚟咧，就可以叫一份咯。嗰個價錢就唔算好貴，仲有蝦滑。好，咁啊，我咧就擺住咁多先，睇下我食唔食得晒咧。不如個肥牛擺一擺先啦。等陣如果上到嚟係唔夠食嘅，我再叫一份肥牛。跟住佢哋喺度做緊咩咧？真係唔知喎。佢哋應該係喺嗰個棚中間都擺埋。真係唔知嘢食就到咗啦，咁啊應該仲爭杯嘢飲就齊嘅啦，杯嘢飲就唔講啦嚇。咁啊呢度係使咗幾多錢啊？話都唔平嘅喎。首先其實啱先大家應該都睇過嘅。首先咧呢個鴛鴦鍋底58蚊，咁啊可以揀五鴛嘅，但係咧五鴛鴦我嚟食呢個做咩咧？我不如翻去自己搞係咪？咁啊第二就係呢個蝦滑36，咁啊都大份嘅。我唔知點解外省人其實好中意食蝦滑嘅，仲有毛肚，呢個已經唔係最貴嘅毛肚，不過我又中意食嘅喎。38蚊，不過仲有個皇后，呢個皇后咧其實都唔係好貴嘅，32蚊。咧就仲有杯嘢飲，杯嘢飲係15蚊嘅啫。其實貴就貴喺邊咧？就貴喺個鍋底嗰度。呢啲火鍋啊有鍋底嘅咧，人多嚟食就好。其實咧都係呢個商業決策好醒目嘅嚇，佢中意食多啲啊嘛，係咪？不過點都好咧，咩都試下。喺度滾緊喎，嗱咁嘅，即係我以我極為有限嘅食麻辣火鍋嘅知識咧，其實啱啱開始嘅時候咧係會唔係幾辣嘅，但係食到後段咧就辣到曉飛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所以咧開頭嘅時候咧，其實擺落去咧你就會都頂得順啦，唔係好差啫。到後邊你就知錯，會唔會搞到我聽日去唔到香港咧？啱先出嚟之前，我做咗個功課㗎啦。我去香港咧有幾樣嘢想食嘅。
McGriddle 應該係咁讀吧嚇，應該發音冇錯啦嚇，即係麥當勞嗰個熱香餅啊，應該係咁叫吧嚇。咁啊第二個咧之前有觀眾介紹過我去食一個咖喱牛腩㗎，咁啊亦都係想試下嘅。然之後有咩遊客區想去啊？我未諗到喎，我反而想過去廣島區㗎，香港島嗰邊㗎。咁啊到時再算啦嚇。我應該從毛肚開始食起。其實我而家好肚餓，如果再等多陣咧，我應該係會頂唔順嗰種嘅。咁啊錄一錄就得㗎啦嘛。佢又冇話好似潮汕牛肉火鍋咁講究，又話幾多秒嘅，咁啊大概咁上下就得㗎啦。係咪？叫佢攣埋咁啊得㗎啦。我幾乎唔識㗎嚇，講清楚先。咁啊，但係咧，以我極為有限嘅食麻辣火鍋嘅經驗咧，佢係會有味料啊，會有兩種嘅。第一種咧就係油碟跌我面前呢一種，咁咧全部都係油嚟嘅。佢哋話咧，如果用油碟嘅話咧，會令到佢冇咁鹹冇咁辣㗎喎。咁啊唔知啊嚇。究竟係咪咧？同埋咧，係咪用呢個筷子？其實我都唔知。不過我見到台面應該冇其他筷子。好明顯，我錄嘅時間耐咗，但係好過癮，第一啖，但係又真辣。哇！好似全部都係油咁㗎。我幾時食過咁辣咧？我都真係唔記得。其實有時候叫外賣，我會叫到咁辣嘅，不過唔係成日都係咁咯。嗰啲毛肚咧，索飽佢汁，因為嗱，大家睇下，佢係有呢啲花紋喺度噶嘛。咁然之後咧，佢索飽嗰啲辣嗰啲咧，麻辣湯底咧，又真係幾過癮嘅。但係呢啲咧就唔可以成日食嘅。然之後咧，仲有呢個，哇，好似一支大啤咁大嘅檸檬茶，百香果味，唔知可唔可以解油辣嘢咧？第一件咧就錄到好老啊，我真係錄老咗。第二件就爽啦，呢件應該都唔錯。同埋咧，我唔係好識啊，我睇人哋食嘅啫。哇！不過睇見啲湯底咧，大家以為好難，其實又接受到嘅，唔係話完全接受唔到嘅。佢睇個樣係惡嘅啫，實情咧並非如此。哎呀，接落嚟我想試下皇后。皇后咧係幾時開始中意食嘅？曾經有一段時間啊，我咪喺中華廣場翻工嘅，樓下有一間叫歡澤巷子，又係成都風味嘅。咁然之後咧，當時咧就食麻辣香鍋，咁咧就成日點嘅。我咧用就係賣花嘅喎，真係得意。試下先。呢個皇后好喎，超爽。佢係嗰種咧擺咗落口之後咧，表面係辣嘅，但係後段咧就唔辣嘅，因為佢唔會索飽汁嗰種噶嘛，好似呢個咁。咁咧好爽口嘅。呢個都係。如果話毛肚咧比較容易落到變老嘅咧，皇后咧佢呢個品質係唔錯。上一次同老婆食，我唔記得喺邊度啊，又叫過一次嘅。哇，老到不得之了，根本咬唔到嗰種。今次呢度就可以，慣俾人哋賣咁貴咧。哎呀！但係咧佢就好容易跌咗去。雖然係好食啫喎，但係份量咧唔多，應該仲要再叫啊！睇法食晒咗講啦。先頭嗰件咧超級辣，浸完啲湯底之後咧，食落口咧，辣又幾過癮啊！之前咧對上一次同老婆食咧，上次喺江門嘅時候講過啊，我哋喺江門咧食過一次㗎。其實食落幾好嘅，但係咧同呢度有少少唔同。我哋江門食嗰次咧，我感覺嗰次會正宗啲嘅。會俾一間油你，然之後咧就攞嚟做啲油碟嘅。呢度咧就冇咁樣做咯，係啊，因為數碼打卡仲有汽水送添。不過咧係呢個 size，
248毫升喎，第一次飲。呢兩個都冇點錯，30零蚊可以嘅價錢。但係就係個鍋底就貴啲，不過咁多辣椒都應該啦，而且呢個先係靈魂，咁啊冇理由點個清湯湯底㗎，係咪先？咁我覺得咧，食到呢一個 moment 嘅嚇，我覺得咧清湯嗰邊作用唔大，不過我應該會認為淥麵咯，同埋我冇叫蔬菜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諗住等陣，因為而家6點半啫。食到咁上下咧，我落去下邊東門夜市行下嘅。嚟咧，我打算試下呢一個蝦滑。咁我咧就打算咧就唔好擺落去麻辣嗰邊嘅，有一個麻辣湯底幾誇張。阿靚女幫我整嘅，我唔識嘅。要這樣子，都講究喎，都有唔同嘅手法嘅。咁個蝦滑咧就喺度烚緊嘅，但靚女咧就話煮2-3分鐘就得啦。至於我咧就繼續食呢個，呢個咧就真辣㗎，呢一個因為咧佢表面粒粒突突咧係會索飽好多呢啲辣嘅，咁咧反而咧嗰邊嘅毛肚咧就更得和散啊 ，sorry 講錯係皇后，即係呢個啦嚇。皇后即係咩咧？即係嗰啲血管上邊嗰啲血管壁咧，大概就係咁上下啦。咁啊呢個咧就一定要點下呢個先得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真係死得啦。同埋呢件我諗我應該錄得露咗少少咯。擺少少呢啲蒜蓉落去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呢一樣嘢？而且咧佢大件，就咁抌落去，咁樣過一過，好過癮啊！我認為咧食麻辣火鍋啊，呢個係必備嘅。哇！你睇，因為點解我唔中意乾碟，中意油碟咧？仲有件事情嘅，就係如果再攞乾碟嘅話咧，其實聽講識食嘅人係用乾碟㗎嚇。但係咧，我哋唔係本地人，唔係成都人咧，真係受不了嘅。咁受不了咧，個乾碟咧仲係啲辣椒粉嚟嘅，嗰度已經辣啦，再點咁啊真係死得啦，咩味都食唔到。咁所以咧，都係呢啲啱我哋咯。喺呢個時候應該可以嘅都。點解我會叫蝦滑咧？上次啊，我喺上下九步行街啊，見到有啲外省嘅遊客啊，佢就話咧有一件蝦滑啊！佢眼放光嘅，係咪真係咁好食咧？嚟深圳試下咪知咯，係咪？就係咁樣嘅。佢哋嗰啲手法係好好喎，有一嚿係我筆嘅，我記得。試下唔點辣椒豉油先啦，試下原味係點嘅嚇？會唔會我完全食唔到味道咧？其實而家諗翻轉頭應該食呢個先。都幾好，佢係好爽口彈口嘅，鮮蝦嚟嘅，然之後咧，有啲嗰啲魚子嘅，同埋咧仲食到有蝦味，呢個整得幾好啊！雖然佢收得貴，打飽啦，都唔平啊，使咗成2嚿水。不過咧，多人排隊又真嘅喎。咁啊講明，即係我唔識係肯定唔識㗎啦。講明咧，咁嘅價錢都咁多人排隊咧，講明咧應該係幾好嘅，係咪？你睇下坐到幾開心，食得咧半戶外咁樣坐住，特別有氛圍啊！食得。行咗咁耐，睇見就係呢度最多人啫。包括我先頭食咗嗰度咧，個嘴仲係少少啊，都係。我一嚟咗咧，即刻就有人坐咗㗎啦。嚟到而家咧已經係7點鐘啦，咁咧入夜就開始熱鬧啦。下邊啲車幾多，仲塞車添。天橋呢度咧有好多人喺度擺賣啦。咁我咧打算先翻酒店先。我又食飽，咁其實咧先頭咧我係翻咗上酒店坐咗陣嘅。呢個地理位置極為優越啦。咁接落嚟，既然食飽，就梗係行下街㗎啦。咁啊，去大家熟到爛
比我還要熟好多倍嘅東門步行街啦。呢度咧仲有個商場，其實我晏晝嚟過嘅，我買咗一杯咖啡，同埋買咗條褲，好方便。咁如果大家翻到嚟咧唔中意行呢啲商場咧，其實唔中意行戶外咧，可以上商場行下嘅。譚仔米線呢度上去咯。不過點解呢個譚仔米線咁細間嘅，得幾格嘅？呢還是係裏邊仲有座位咧？真係不得而知喎，冇理由咁細間嘅嘛嚇。隔離翠華啦，翠華仲細添，淨係賣包嘅啫喎，可能。呢度咧就名創優品，同埋咧而家應該都仲會有人咧喺度嗰啲現場直播跳舞嗰啲咧，嗰啲音樂開到粉粉聲嗰種咧，其實先頭我喺酒店上邊都聽到嘅，都幾大聲嘅。度超級多人直播，好搞笑嘅，幾大膽喺度唱歌啦，呢邊又係唱歌啦，咧仲誇張啲，打埋燈都有喎，好似咧拍緊電影咁啊！又係咯，只不過咧，你影片咧音樂係唔可以出街，出咗街又唔使要嘅，幾誇張！現場喺度即場換衫又有㗎啦，哇！幾多觀眾？呢度又有仲有阿叔添。據說咧，呢度咧係嚟到深圳啊，必須要睇嘅一個項目，一個景點嚟嘅。呢個仲好亢奮添，跟住喺度，哇！呢邊咧就安靜得多啦，成隊箍咁嘅喎，真係好嘈啊！因為音樂太多，我都係走先。咁啊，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應該係中國第一間麥當勞嚟嘅。咁咧，佢係整到好似一個宮殿咁㗎。應該叫西華樓呢度，90年開業。其實廣州嗰間咧都不遑多讓啊，但係而家搬咗上去2樓咯。呢度係90年10月8號開業嘅。咁10月8號咧亦都係好特別日子啊！但係我堂細佬嘅生日我好記得㗎，因為我老婆咧10月6，我堂細佬係10月8㗎咯，就係呢度啦。問題咧，連呢邊都仲有人直播緊喎，哇！仲揸住部大機有穩定器，跟住喺度食哈密瓜喎，直播食哈密瓜。仲多，我以為離開咗嗰度就冇晒添。呢度好似喺度開緊演唱會咁嘅喎，哇！你應該係好紅嘅，只不過我唔識啫。幾大盞燈，呢度又有一隊箍啦，喺度拍攝緊。咁咧，其實我相信應該係佢哋步行街係默許佢哋做呢一樣嘢。如果唔係要趕走幾易得㗎，係咪？易到繞飛啦！上一次咧同老婆嚟嘅時候咧，已經係見到有人喺度跳舞㗎啦。咁但係咧，諗唔到今次仲多添。我哋見到有人咧喺呢度跳舞嘅。咁後尾係落大雨，我最記得㗎。所以咧當時我哋嚟到咧係冇乜人㗎。我走咗落呢個商場避雨咯。不過而家避完雨就唔係，依家冇落雨就超多人啦。事情係咁嘅，呢度安靜啲嘅，我同大家講下。晏晝咧，我咪去嗰度商場買嘢，其實又遇到好多人咧，睇得出佢哋係嚟自香港嘅。咁啊，相對咧，而家我喺呢度眼見嘅咧就會少啲咯，都係本地人居多。今日係一個星期2嚟㗎，咁其實睇上去都算熱鬧㗎啦。好多商鋪咧，嗰啲音樂咧開到好大聲，好大聲嘅。講到長度咧，我認為啊呢度東門步行街長度其實唔係好長啊。有靚女跳舞啦，幾 fit。上咧呢條步行街咧係唔夠上下9場，不過熱鬧程度就真係蚊比同牛比啊。咁啊，仲有呢度入去咧，其實係小食街嚟嘅。我哋等陣先行。哇！有咁大個嘅賣體育用品㗎啦，就係東門中心城係嘛，同上次嚟比而家真係旺好多好多，仲有臭豆腐同埋章魚小丸子添。哇！你有個靚仔揸住嗰啲章魚幾多？不過咧呢啲我都食過以前，其實以前都仲幾好食㗎。有一段時間咧啲街頭小食我係好中意買，不過而家咧全部都係嗱，大家睇下佢右下角嗰度攞住嗰啲貨咧，全
全部都係冰鮮嘅都不在話下啦，而且佢會用好多物質去醃製佢，令到佢更爽口咯。咁所以其實我已經冇食好多年嘅啦。呢度音樂聲實在太勁啦，我唔行啦。咁跟住咧入去小食街嗰度睇下有冇咩買。咁最尾咧我應該係會去包師傅嗰度買啲嘢嘅。就喺呢度啦，呢度咧應該稱之為潮汕小食街，好多小食嘅。上次嚟過都已經覺得好熱鬧喎，又有衫賣，因為東門其實以前咧係賣衫㗎，咁後來咧先變咗小食街，我估好多人嚟攞貨，然之後變咗小食街吧。一條咁狹窄嘅路裏邊咧，右邊就賣嘢食，左邊就賣一啲飾物啊，嗱枕頭都有得賣啦。好似呢間幾好食嘅，可惜我已經飽了。咧仲有煎餅果子啊。呢邊咧就賣呢啲腐乳雞翼啦。好明顯呢邊咧就比外邊條街就冇咁吵鬧啊！呢邊咧係安靜得多，品味原食豆花同埋腸粉嘅。呢邊係潮汕手工果。我哋係嚟過呢間㗎啦。咁係如果真係要喺度揀個餐廳食嘢咧，係呢兩間咯，我覺得呢個長發龍江豬腳飯啊嚇，夠晒地道風味啊！不過熱嗰陣又話熱，唔熱嗰陣又話冇光，就係我哋啲人啦。個老細猛咁喺度炒緊嘅，幾刺激！潮汕湯粉麵，個上邊有寫價錢嘅，最貴18蚊咯，下邊炒板麵。最平15蚊，炒麵13，其實又唔貴嘅。你買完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坐喺呢度食咯，好有風味嘅。普寧腸粉鋪，普寧腸粉喎，10至15蚊。天下所有步行街都一樣嘅，呢度咧都係又有衫賣嘅。咁但係咧就感覺上真係熱鬧好多，同埋可能因為服飾批發成嘅原因，因為成係點咧？多㗎，都多㗎嗱，自助女裝98，前邊咧呢度啊就係服裝批發市場啦。咁我哋唔行啦，我哋行翻過去包師傅嗰度買啲嘢食。仲有4季糖水，1蚊一碗，我15蚊一碗，嚇得我啊！點可能咧？呢度咧係會見到好多新款嘅波衫啊，包括萬年嗰件啦。大家睇下，我喺北京路都未見到，不過可能呢幾日會有嘅正版啊！我講嚇，呢個咧就係冇標誌版本咯。一次同老婆嚟嘅時候咧就唔識路，行下就迷了路。依家咧我係識啦，總之你認住呢個麥當勞咁就得㗎啦。全中國第一間喎，嚟咗中國幾多年啊？90年到依家30幾年啦，33、34年啦，33年。好似散場咁喎，啲人成日會有城管喺度趕佢哋走咧，個個咧準備急急腳咁走緊喎，嗱係咪？急急腳咁走嘅喎。我估會唔會係前邊閃緊燈嗰度係城管咧？真係不得而知啊！太多咪趕下咯，都係咁噶啦。我估應該係啦。嗱，行咗咁多檔嗰啲小食啦嚇，老實講對比早幾日咧，我哋喺廣州嗰個地鐵站隔離嗰度見到嗰啲咧，確實呢度好似冇咁好啊，感覺上，又或者嗰度係俾你任意燒烤啊，嗰啲煙啊周圍飛啦嚇，所以咧感覺上人就係多人流量，肯定係呢度多嘅。但係如果講味道，似乎嗰度好啲咯。咁同埋嗱，正前方咧就係呢個東門美食町。其實咧今次咧最正確嘅做法咧就係揀咗呢個酒店，真係好方便。中意食係我嘅事。其實咧我有幾檔都想食嘅。
只不過先頭食火鍋咧太飽啊已經。原來呢度都可以有車入到嚟嘅，幾繁忙。嚟到呢度裝修中，咁冇計啦，買唔到就算啦，翻酒店食到咁飽，唉，真係為包師傅，我決定買呢個翻去試下嘅，好似啲芝士蛋糕嗰啲啦，好多人㗎喎，都見過啊，廣州好似得一間分店有呢啲食嘅，半熟芝士車我都知喺邊有賣啦，全家咪有得賣咯。呢個係多肉葡萄奶凍芝士 plate， 又或者成件芝士蛋糕呢啲太 heavy， 包括呢啲都係太 heavy 啦喎！我想買啲10零蚊嘅，呢個可以，榴蓮巴斯克蛋糕，佢應該唔係好大件嘅，呢個加入購物車先。香芋巴斯克蛋糕、芝士布甸燒啊，仲有呢個手作芝士厚乳果凍撻，我又買咗啦啊！呢隻顏色咧好高貴啊！咁啊，我哋咧行翻去酒店咯，一入咗嚟商場度咧，就認唔到路，應該繼續往前行就啱嘅。原來商場出翻嚟就係呢度，咁我開始認得到路嘅，又可以繼續睇佢哋嘅表演咯，好熱鬧，真係超級熱鬧啊！如果唔係揸住手提電話地圖咧，我一定係翻唔到去酒店嘅咯。咁同埋咧，我認得呢度啦，東門美食町。咁如果冇手機地圖嘅話咧，我只能嚟得到呢度咯。咁同埋呢邊又有賣衫啦，有賣烤肉啦，都係大同小異咯。不過咧，好多人咧嚟買得好開心，食得好開心。兜兜轉轉，我終於翻到嚟酒店門口啦，就係呢度，完全蕩失路啊，認唔到路啊！酒店喺呢度過去嘅，因為我認到翠華喺我房咧望落嚟就係翠華。環節就係試食啦，咁打開咗先咧，我以為份量係好大嘅，但係誰不知咧係好細嘅。前呢個就叫做手作芝士厚乳可頌撻生巧味。生巧咧，即係生朱古力啦。咁芝士厚乳即係點咧？佢應該係有個餐具俾到我，冇錯啦。嗱，呢度有隻，我估係一隻叉嚟嘅。哦，好優雅嘅一個羹仔咯。咁咪要鋥開佢，硬啲喎。呢個還是係咁樣食啊！真係豬八戒啊！食人心啦呢次，哇，好濃味啊，好好啊！佢賣緊係12蚊一個，好好啊！但係外邊嗰啲朱古力粉咧，好濃味啊！中間嗰啲係中間呢啲係芝士嚟嘅啦，咁樣食過乜嘢咧？我哋喺 Sam's Club 啊買過，因為我老婆咧佢好中意食嗰隻朱古力係。喺比利時進口過嚟嘅 Sam's Club 先買得到嘅，同埋成日斷貨，就係嗰種味啊！好濃朱古力粉嘅味，好濃。12蚊就唔貴啦，而家又諗翻轉頭，咁咧呢個就係個撻，試下個撻啦。哇！好彩今日行咗咁多路啫，點解食完咧？血糖飆升，幾甜？呢個部位好甜。好彩今日行咗咁多路，同埋先頭咧兜兜轉轉行咗咁多路啊，咩都消化到啦。接落嚟咧到呢個啦，得咁細嚿，叫做榴蓮巴斯克蛋糕。講起巴斯克，令我諗到一個地方，佢哋沉寂咗多時。唔好講呢啲啊！我打算咁嘅，食一半，留翻聽朝，因為咁嘅。
之前同大家講過，聽朝咪諗住去香港嘅，因為我真係唔知過唔過得到關嘅。我喺蓮塘口岸過到去嗰邊先上永東巴士。咁咧，去到香港嗰邊咧，老婆就話：不如你去下上水算啦。但係我咧係一個唔安於本分嘅，我係嗰種咧，既然都嚟到，梗係玩到佢盡嗰種人嘅。咁咧，我會坐永東巴士去到銅鑼灣，咁啊先去食個麥當勞。你好似啱先講過咯喎，咁啊點都好啦嚇，而家食一半頂住肚先。哇！中間嗰啲榴蓮同埋芝士咧夾到幾凄涼啊！上邊咧係芝士硬嘅，芝士唔算好濃味，可能因為俾啲榴蓮搶咗味啊！哇！雖然佢冇現果肉，嗱呢度冇現果肉嘅醬嚟嘅，但大家睇下咁樣翻轉，佢都唔會冧嘅。開始冧啦，你睇下，哦，好勁啊！好彩先行咗咁多路啫。哇，好榴蓮啊！完全食唔到芝士嘅味咯，少少咧，少少酸味。仲有冇買包師傅？而且咧買包師傅其實唔平嘅，係啊，呢個非常之好。咁同埋咧，因為有雪櫃，我就食完一半吸翻，仲要擺翻落雪櫃，聽日繼續食啊。嗱好啦，而家咧9點鐘，我咧亦都係時候要剪條片先。咁咧，聽日瞓醒覺咧，我就直接就過去蓮塘噶啦。咁啊睇下過唔過得到關嚇。下集見 share 條影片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真係好好食。下次大家買份試下，就係呢個牌子，好似賣廣告咁樣，大大改觀啊！拜拜。